咁我咧就會同屋企人一齊過啦，因為成年都可能係咁要飛嚟飛去要做嘢，咁新年都想可以同屋企人一齊過。咁我年初一咧就會同屋企人一齊食盤菜，跟住食盤菜就哇10幾20人一齊食，個感覺真係好溫馨嘅。咁跟住就會可能又會去睇下花車巡遊啊，睇下煙花，做翻啲一家人做嘅嘢。新年啊，我就最中意就係食瓜子、食開心果。雖然係好熱氣，但係真係好享受自己咧咬完食落去嗰一下㗎，唔知點解。祝大家新一年、後年大家身體健康，好似兔仔咁生生萬萬，靚仔靚女啊！嚟緊呢一個新年咧，我估計咧都會喺屋企啦，或者去親戚嗰度度過啦。咁啊，因為呢一兩年咧工作都比較辛苦啦，成日都唔喺香港啦。咁啊，希望過年都同翻啲家人啊、啲親戚一齊度過下。咁啊，希望今年香港係比較凍啲啦。咁啊，一定我估計咧會打邊爐度過啦。咁啊，食翻啲熱辣辣嘅嘢啦。咁啊，過一個溫暖嘅新年。咁咧，其實年年過年咧，最重要嘅係陪屋企人度過啦。咁今年咧，亦都唔例外。雖然有少少想不孝嘅，今年諗住有啲忙就冇翻去嘅。不過睇一部電影之後咧，覺得自己好對唔住屋企人，所以今年咧無論如何咧，都要笑住咁樣翻屋企過年。咁亦都希望除開可以見到屋企人啊、相聚啊、聯下感情之外啦，更加希望抽啲時間陪一啲好耐冇見過嗰啲同學啦。咁今年咧應該都係算係一個聚舊回憶嘅一年，希望大家兔年個個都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、恭喜發財。